而家呢個鐘數充電咧真係好抵啊，1蚊都唔使啊，一度電咧9毫半。我啱啱喺 Sam's Club 嗰度買完嘢，咁而家趕住翻香港啦，不過架車就要充電喎，咁點算好呢？咁所以我就嚟到八達通啦。但係同香港嘅八達通係完全冇關係嘅。呢個充電站咧就喺 Sam's Club 即係印象城嘅隔籬啊。呢個充電站咧就係叫做八達通充電站啦。咁呢度除咗可以充電之外咧，仲可以洗埋車添啊！但係香港嘅車咧，全部都係歐標嘅喎，點算好呢？好彩咧，我一早就買咗個轉插，咁就唔需要咧周圍喺度揾一個歐標充電站。咁我自己咧就做晒功課噶啦，就知道呢個轉插品牌口碑非常之好啦，同埋佢嘅溝通協議非常之穩定，所以充電嘅時候佢識別得特別快啊。首先咧就係要插個轉插落去架車嗰度先嘅，咁然後咧就要去個充電樁嗰度攞個充電槍，將個槍插入嗰個轉插度。之後咧就攞個電話去掃呢個綠色嘅二維碼，呢個綠色嘅二維碼咧先至係佢哋嘅官方嘅充電碼，掃咗呢個咧先至可以免費停車嘅，或者有啲停車優惠。之後喺個 app 嗰度咧登記翻自己嘅車牌號碼，再撳支付咧，咁就充電成功。而家準備翻香港啦，你哋平時北上會去邊度充電呢？喺留言話知啊！